Hello，你好。依家咧就想同大家提出分享一啲嘢啦。我發覺咧，好多人咧習慣咧就係攤喺個梳化啊，或者攤喺張床啊。個頭咧就晾高㗎，嚟睇電視啊、睇手機啊、睇其他嘢。咁你咁嘅動作，你會覺得好舒服，但係問題你會覺得成日都會覺得成個人冇力，膝頭痛、腳冇力，呢度開始有萎縮。呢個開始條頸又好似開始有萎縮，個人好辛苦，越嚟越實。其實係你自己嘅姿勢造成。呢個咁嘅姿勢其實好影響到成個弧度嘅。唔好睇佢淨係呢個部位，呢個係一條鏈嚟嘅。上邊有影響咧，一定會影響到下邊嘅。即係好似一個天秤，上邊歪咗咧，個基礎亦都會有影響嘅，都會歪嘅。相對嘅基礎有問題，上邊亦都會歪，所以上下都互相有影響。但係我哋都市嘅人通常就係上邊會犀利啲嘅，上邊犀利啲就會影響到下邊。所以通常嗰啲富貴包啊，成日痛啊、肩頸痛啊嗰扎咧，佢哋膝頭都會痛嘅，膝頭都會冇力嘅，好多時候都係咁嘅。咁多年佢哋通常就係推按跟住中風神經。久而久之，不停咁樣循環之後咧，佢唔識痛噶啦。不過咧就冇氣冇力嘅，成個人冇氣冇力嘅。所有人咧，成個人好似連個呼吸都會有影響啊。所以你好留意就係呢個部位。咁我哋平時日常，我哋除咗留意姿勢，我哋做多啲鬆肩。鬆肩嗰時候，個胸撐上嚟，配合個呼吸，撐上嚟配合個呼吸。由個頭望上去，又跟住兩邊喐下佢，放鬆呢啲咁嘅部位，唔係烏低身啊！記住係仰翻上嚟做。我哋所有做嘅伸展咧，唔係烏低身嗰隻。烏低身嗰隻咧，你腰痛啊，烏低身去拉啊，其實拉緊個肌肉，但係長期拉鬆嗰啲肌肉咧，佢唔識反應嘅，你就會好麻煩。我哋係用根源，根源就係嗰隻椎。我哋所以挺上嚟，慢慢喐，放鬆，最主要係等佢喐翻。我哋嘅身體會有個趨勢，係會去翻原位嘅。我哋只係做一啲動作嚟幫住大家，幫住佢，幫一幫佢。當佢卡住嗰陣時候，你可以仲要勤力啲，再做多少少。除咗平時行路，我哋撐翻上嚟。如果你會跑步最好啦，超慢跑最好啦。但如果你唔跑步嘅，你平時少做運動嘅，由呢啲位開始先喐咗先。千祈留意翻，唔好貪舒服。我有啲坐輪椅，有啲朋友坐輪椅，有一啲人係好奇怪嘅，坐輪椅冇力，中過風，幫你幾次，佢行企翻上嚟行，因為每一次做完整復，每一次上嚟都會起碼中間嚟行一次，做完又行一次，去感覺個身體個力恢復翻上嚟，個人上翻嚟未？咁佢 feel 到啊，感覺到噶，個力翻上嚟，個人直咗，都係中意個習慣，就係攤喺個梳化度，抬高個頭嚟睇電視，坐輪椅冇力啊，都係一樣唔改噶。通常對呢啲人咧，幫到就幫唔到算數。點解啊？每一個人有業路，講咗感覺過，佢都唔改嘅啦。我先冇辦法幫嘅，佢中意咁行，佢咪自己去行咯，佢自己面對翻自己，唔關我事嘅。咁佢都唔想好，佢中意係咁，中意人哋服侍佢，中意人哋推個輪椅，咁我都冇辦法噶，係咪？咁我就有呢啲人噶，有噶，唔係話冇噶，有啲人唔會執住個機會噶，慢慢等嘅，以為人哋成個核心就係佢自己，成個世界好似得佢一個。唔係㗎，成個世界好多人㗎，做到幫到就幫，幫唔到算㗎啦。